大家好，大家好，三元易學坊又同大家見面啦。今日又係我同埋阿三元師傅。咁啊，今日嚟講呢，就係7月31號啦。咁啊7月尾啦。咁啊，聽日嚟講呢，就係新曆8月，不過有閏6月，大家記住嚇。仲係閏緊嘅，仲係閏6月。好啦，咁啊同大家傾下偈先。魚生活喺水裏邊，所以我哋就睇唔到佢流淚喎。真正嘅神通係將煩惱去搞通，是非嘅原則係將心比心，設身處地為他人想一想。健康係真正嘅財富，千祈唔好糟蹋佢喎。我萬高山不流得水，佛道都係教育家，唔係政治家。佢哋慈悲嘅教導眾生，從來都唔會控制眾生。是非天天都有，不聽自然就冇啦。愚人求境不求心，智者求心不求境。為人正直則與道相應，見一切嘅人皆都係菩薩，唯我一人係凡夫，則心有自怒。得修而傍來，緣由緣來，願力強善緣自然驅逐。責人先責己於人，是明君子。能覺他人之詐，不形於言；受人之辱，無動於色。道成近矣。好啦，大家嚟講呢，聽完之後嚟講呢，可能都唔知講乜咁滯，因為點解呢？都幾呢個偈嚟講呢，都係有啲偈嘅。譬如話，能覺他人之詐，不形於言；受人之辱，無動於色。道成近矣，咁啊，大家嚟講呢，就去思考一下啦。好啦，交代下啦，嗱，中原法會呢，就喺下個月呢第4個禮拜嘅星期五呢就舉行嘅啦。咁啊，照以往都一樣，咁大家嚟講已經係可以呢，就同阿師兄呢打電話去做開始登記嚇，登記。因為點解呢？我哋要因為舊年開始嚟講呢，我哋要準備醫包啊，基本上嚟講，大部分嚟講呢，一個年位呢，就跟咗一個醫包或者一個金銀盤咁樣嘅，咁所以嗰啲呢，真係要有時間做嘅。咁啊，大家嚟講呢，就先登記咗先，就同阿師兄好冇？咁啊，另外嚟講呢，就還陰債啦。嗱，還陰債呢，我哋下個星期一就有一場嘅。如果大家喺呢幾日之內嚟講報名咧，都嚟得切。若果唔係咧，就要等下一場。因為還陰債基本上一個禮拜都好似有一場啦，會咁樣。因為咧，我哋就如果係3個人或以上咧，咁我哋咧就會有優惠嘅，將發金咧就會減嘅。咁啊，另外都仲有幾夥人咧就問過超英嘅嘢啦，咁我哋一路都做緊。另外一個好重要嚟講咧，就係我同阿三元師傅咧，就係開個紫微開心心班啊咁。呢個紫微開心心班咧，就會喺8月嘅第3個禮拜六10點16號8月16號，咁啊星期六早上嚟嘅。咁我哋嚟講咧，亦都可以係視像。亦都可以係即係類似網課咁樣㗎。咁我哋咧有個好處嘅，如果你係上唔到堂嘅話咧，可以我哋咧就俾翻片俾大家。咁啊一路以嚟呢幾年我哋都係咁樣做㗎啦。咁所以嚟講咧，呢個紫微班嚟講咧就好重要，因為咧就加插咗好多譬如話我哋講嘅玄學導讀啊，咁啊同埋咧會喺我濃縮咗啊。濃縮咗㗎，點樣濃縮咗呢？即係話喺初班已經咧就會講一啲副星方面嘅一啲意象啊、視像等等，所以呢個班係好值得去報嘅咁樣。咁啊，但係因為有啲善信呢，佢哋就時間就唔算好啱，但係呢，原來呢，我哋都可以網課嘅咁樣講授。咁啊嗱，呢個我哋嘅同大家俾大家嘅活動呢，咁啊交代咗啦。咁啊，今日嚟講啊，三元師傅，我哋好似講風水喎。係啦，見啲香港人好似好辛苦喎，經濟差嘅環境之下。咁啊其實疫情之後嚟講咧，就都係比較差啲嘅。咁如果大家每日都會睇到網上新聞啦，咁都見到嚟講咧，嗰個經濟
比較下滑得好緊要，因為好多大集團咧個孭個債務都相當之高。咁啊，大家嚟講，梗係最關心係呢個經濟啦，係咪？係啊，就見到有啲網民喺度話啊，香港經濟好咗咁多年，點解會突然間咁差啊？嗱一直以嚟嚟講咧，咁啊香港嘅風水係好好噶嘛，係嘛？即係講緊喺百運之前咧咁樣，我哋成日都由六運由60年代開始啦。我哋成日都講千里來龍就結於一月啊嘛，係咪？咁因為香港嘅龍脈嚟講咧，就首先係源自於廣東五嶺嘅，即係有幾條來龍㗎嚇。咁啊嚟到南來，去到維多利亞港啦，跟住去到呢一個太平山頂，係啦，太平山頂咧就結穴咗喺依家嘅特首府嘅。咁啊，所以風水咧就相當之唔錯啦。如果大家見到呢個特首府，亦都係禮賓府係咪叫做？係，依家叫禮賓府。依家禮賓府啊。咁個龍氣嚟講咧就啱啱咧就 ending 就喺呢個匯豐銀行嘅。咁啊，似乎咧大家咧即係對呢個講法嚟講咧都係認同先啦咁樣。更正一下，應該係匯豐個頂啊，唔係匯豐個底啊。匯豐個頂係啦，係啦，更正翻先啦咁樣。咁啊，因為咧香港嘅龍脈嚟講咧，其實就係個遠祖啊，我哋叫做祖龍啊，係嚟自呢個昆侖山㗎嚇。咁啊，呢個龍脈嚟講咧，就係話由昆侖山咧就延到落去深圳嘅梧桐山啊，呢個大家都即係鳳凰山嗰邊。係啦，跟住嚟講咧就去到呢個九龍嘅大帽山啦，去到我哋嘅祖山啊，係啦，咁跟住嚟講咧個位置就喺即係九龍嘅西北部啦。咁啊，大帽山嚟講係香港最高嘅山嚟嘅，所以我哋叫香港祖山啊。係啦，叫做差唔多好似有川龍嗰度啊，川龍嗰度啊，大家去飲茶嗰度啊嚇。咁啊，呢個山嚟講呢個氣勢都幾好喎，有時都上過去啦。咁就經八仙嶺咁而大帽山嘅龍脈嚟講呢個來龍啊係嚟自呢一個羅浮山嘅喎。羅浮山咧就係好似係黃大仙得道嘅地方啊嘛。羅浮山咁樣佢高度嚟講有1281米啊嚇。咁啊羅浮山嚟講個龍脈咧就亦都係嚟即係可以咁講咧，就係昆侖山嘅其中一個分脈嘅一個支脈，係啦。咁所以嚟講咧，嗰個龍勢咧就非常非常之雄壯。咁啊嗱，而去到九龍嘅時候嚟講係點樣咧？咁啊九龍嘅龍穴咧就梧桐山咧係香港嘅龍脈嘅首龍啊，叫做啊。佢伸延至去到呢個其實去到九龍半島嘅。咁啊有一支脈咧就喺呢個大帽山啦、獅子山啦、筆架山啦。跟住再結穴落咗呢個九龍半島啊，咁所以你見到九龍半島一路打橫過去到彩虹嗰度，佢大龍嗰個啱啱嗰個最盡嗰個位置嚟講咧，就結聚嘅地方啦。咁啊，形成咗好似一個窩咁樣嘅平原。所以嚟講咧，喺香港啊、九龍都好啦，咁嘅嗰個結穴嘅地方都好靚啦。咁呢個叫做乜嘢？叫做陰陽交溝，啱唔啱？咁啊好啦，由獅子山同埋呢個筆架山咧，咁一帶都有少少平原地喺九龍區心臟地帶啦。嗱，大帽山嚟，富嗰度啦，係啦，大帽山另一個支脈咧就係喺西邊入咗海嘅，跟住然之後嚟講咧，尖山落嘅嗰條，嗰個嚟講尖山落咗之後嚟講咧就重起峰巒啦，就係香港，跟住再去到香港嗰邊咧就係成為呢個太平山，即係港島北岸。嗰條就叫潛龍，就喺呢個港島嗰邊再上翻去呢個太平山頂，冇錯啦，翻轉頭。嗱，太平山咧回首落脈喺呢個港島嘅北岸啦，咁喺花園道嘅即係呢個禮賓府啦，同埋呢個中馬嚟北道上邊，係咯，同埋中環匯豐一帶去結穴嘅，咁啊朝回翻去呢個大帽山，所以嚟講咧，香港咧有4個字去形容呢個地理上嘅風水環境咧，就叫做回龍固祖啦。咁啊，回龍固祖嘅意思嚟講咧，即係話香港嚟講咧，始終都係要靠北方祖國，係嘛？即係無論你好似港英年代咁多年咧，其實港人嗰個心態都係會好顧念個祖國啊，或者係祖國有咩事都一定會加分力啊咁樣。你睇下咁多年，即係以前嗰啲水災，港人捐幾多錢上去？嗯哼。其實嚟講咧都可以咁講嘅，即係其實嚟講嘅中港兩地嚟講咧，即係咁多年嚟啦，即係我哋見到咧都好似
個關係非常之好密切啦，可以咁樣講。咁我哋今日咧就啱啱就講咗佢嘅來龍先啦，係咪咁？咁啊，因為依家經濟比較差啲，咁點解如果喺入咗九運啦，咁啊香港個經濟咧又有少即係滑落啦開始，但係咧就好似有少少起色咁啊！咁你啊喺邊一度可以解釋啊？即係從風水角度可以解釋一下咧？先講一講個天運啦，我哋其實依家踏入咗九運，咁啊九運係離火，咁啊睇南邊為主嘅。咁啊以我哋香港為例，我哋睇翻我哋香港嘅南邊其實係一望無際嘅大海嚟嘅。係啊。咁我哋成日都會喺風水裏邊度講咧，就話喂睇下個來龍，睇下個入水口喺邊啦。咁呢個入水口就係睇我哋香港，例如啲人啲錢由邊度嚟，有冇運氣落納唔納到嗰樣嘢嚟嘅。咁但係如果你照睇翻我哋香港咧，其實我哋香港係冇出入口嘅喺南邊。咁咩叫出入口咧？可能係一啲碼頭啊、飛機場啊、關口啊、道路啊咁樣。咁其實我哋香港係冇，我哋全部嘅道路出入口喺邊咧？水嗰邊係鯉魚門咯，係鯉魚門啦。我哋講緊嗰個叫做郵輪碼頭啦，依家俾人郵輪啦。咁啊北面我哋就咁啊香港慢慢改善嘅郵輪碼頭。北面我哋就有幾個關口啦，蓮塘關口啦、羅湖關口啦、落馬洲、文錦渡一路去到呢個深圳灣啦。咁其實都係我哋嘅北面嘅關口。咁而我哋嘅西邊或者你叫西南邊，我哋就會有我哋嘅赤鱲角。咁但係問題係一樣嘢啦，就係赤鱲角機場就喺正我哋嘅白虎位嘅，因為屬西位。西位嚟嘅啱啱。就係我哋嘅白虎位嚟嘅，所以好似唔係咁正喎，好似係嘛？所以會比較多拗撬啦，即係大家可能睇翻嘅就係當赤鱲角着咗燈。睇得熄咗燈之後，其實都一路喺市面上或者喺周遭上都拗撬比較多啦，或者爭拗比較多少少鬥爭啊、動武啊呢啲咁樣啦，都比較多啲啦。因為白虎首先係是非位啦，是非啦，爭論位啦，拗對抗啦，對抗蚩尤位咁樣啦，係啦，係啦。咁所以變咗同埋依家又多咗一個港珠澳大橋。港珠澳大橋喺西邊嘅，港珠澳大橋，咁啊變咗嗰個位亦都係我哋叫動咗啊！咁但係你話喂唔係喎，啟德嗰個位係屬東，都應該幾好啊，唔差喎。但係最慘我哋唔係成日好多郵輪啊嘛，即係我哋可能得嗰幾個月先至得嗰一兩隻郵輪嚟，咁啊兼且依家啟德嗰度亦都叫做，就算郵輪嚟到，都並唔係話好多人流或者好多車。郵輪碼頭咧，嗱，我哋未去睇過個風水咧。咁其實就咁樣表面一睇落去咧，就唔知點解好多人都會覺得係似一啲好舊式嘅一啲嗰啲叫咩？好似荔園啊，好似啲遊樂場嗰啲頂咁樣嘅嚇。即係睇落去咧，好似好舊啊，唔 update 啊啲嘢。有啲網民就話似蛇口啦，蛇口咁樣一路向住個東南面咁樣駛出去咁樣。咁啊變咗有啲網民就唔係咁中意嘅，話哎呀好似咁多蛇，好似好邪咁喎咁樣。咁其實嚟講咧，就近年我哋幾年前都曾經講過香港個蛇局噶啦，我哋都或者可能我哋揾一集我哋再講一講翻，同大家 review 翻啦，係咯。咁啊，所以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咧，變咗咧我哋嘅呢一個格局咧，就唔係益咗我哋香港。就益咗我哋最近嘅一個城市深圳，因為變咗佢嘅南邊就有好多出入口啊，咁啊變咗你亦都睇到好多港人咧，就算係好奇怪嘅喎，依家有啲國外嘅朋友咧，佢係嚟香港再入深圳嘅喎，佢唔係直飛深圳嘅喎旅遊。嗱，其實咧我哋可以咁樣講，因為入到九運嚟講係大發北方嘅，咁深圳都喺香港嘅北邊啦。嗱，大家記住咧，深圳叫做鵬城啊嚇。如果你睇翻佢嗰個地圖嚟講咧，就好似大鵬展翅，佢嘅南邊嗰個位咧，就好似個口咁樣咧，就啱啱就掂住香港嘅北邊嘅。嗰隻香港島嘅青蛙仔。青蛙仔，咁大家可以意想到咧呢一個歡迎學像啦，咁啊意想到一隻鵬嘅鳥。張開嘅翅，然之後個嘴咧就對住香港嘅青蛙仔喎，咁你大家可以睇到，所以咧點解深圳嚟講咧喺近年嘅發展嚟講咧，係似乎已經好似快過香港好多啊！係啊，咁好啦，即係可能有啲人會問，喂，咁香港嚟緊會點啊？咁啊，睇
睇怕最近嘅都應該要等到我哋嘅一運啦，因為要等多19年喎。係啊，點解咧？因為一運嚟講，我哋就係以北方為來路啊嘛。咁係啊如果我哋一路咁多個關口冇拆到嘅話咧，咁其實反而係利翻我哋嘅香港嘅。三賢師傅問下你，有好多人都咁講嘅。香港咧，其實究竟係要水定係要火咧？咁就有少少大家都議論下嘅喎，喺風水上面。嗱，呢一個咧，其實我可以答你就係、香港要火，亦都要水。啊，原因係乜嘢咧？比例上邊樣多啲嘅？其實要水多嘅要，水多，因為香港咪維多利亞港啊嘛。要水多嘅，係咯。同埋咧可能冇乜人會知啊。我哋講來路咧，都係睇個水向啊嘛。水但係原來咧，香港嘅水流咧，唔係全部，即係可能一年有幾個月咧，係由鯉魚門嗰度入翻嚟係維多利亞港唔係嘅。完全喺東北嚟嘅？係啦，唔係完全喺東北嚟嘅，即係有時因應個時間咧，佢會調翻轉頭行嘅。所以咧，亦都咁樣講，香港嘅人口或者香港嘅資金有時會好唔穩定，就係咁樣嘅原因啦。即係好似我哋依家之前好多人去移民啦，其實不久嘅將來應該都會有一大批人會翻嚟喎，因為點解咧？最近我都花咗少少時間咧，研究咗呢個六運啦、七運啦、八運啦同埋九運啦。咁究竟嚟講咧，嗰啲人口咧，究竟喺邊度嚟，同埋喺邊度出去咗邊？嗱，曾經90年代嘅時候咧，好多人啊移居咗去呢個加拿大嘅美加美加啊嘛。咁跟住之後嚟講咧，又回流翻嚟嘅。係咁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咧。好多香港人咧係將會喺某一個時間咧，亦都會回流翻嚟香港嘅。係啦，啊，好啦，繼續講香港個經濟嚟講啊，點解會喺風水學上對佢有咩影響咧？咁啊，亦都講緊南邊，即係我哋一路都講緊南啦，啲走唔甩嘅啦。因為都係講一啲科技啊，講一啲九運啊嘛，咁啊醫療啊呢啲係IT 啊呢啲。咁但係我哋香港嘅格局亦都唔係屬於。唔係利呢啲行業啊，係利於土啊嗰啲嘅。咁變咗你話嚟緊，我哋除非真係要好快地轉型到啦。如果唔係嘅話，其實我哋都只會係繼續好唔穩定啊。喺個邊皮嗰度咯，係啦，擦下咁樣咯。擦下咯，即係我哋只可以食到可能叫做第二浸嘅尾水，或者第三浸嘅嗰啲叫咩啊？流動資金咯。係啊，即係唔係好似以前咁啊，直接有水奔入嚟啦？就唔係啦，係啦，嗰個時間已經過咗啦。即係大家都可能要適應一下啦。即係例如可能樓價上又要自己心態上，即係自己去調節啦。收入上又要調節啦。呢啲嗱，我哋都曾經都有一輯咧就講過啦，因為去到九運咧，好似我2-3年前啦。我就話呢一個八運嚟講咧，香港嘅地產就行完㗎啦，即係叫唔單止係香港啊，中國大陸都係啦咁樣。咁但係香港嚟講咧，就因為喺呢個近卦屬土啊嘛，近卦嘅時間即係八運嘅時候嚟講咧，就係以地產發跡啦。七運嘅時候嚟講行對卦啦，對卦嚟講就係講嘴巴啊嘛，同埋講所以年輕人市場啊嘛。梅艷芳啊，所以好多張國榮啊，唱歌啊，當時嚟講咧就電影啊、電視啊最出名，呢個唱片啊嗰啲啊娛樂事業咧係最強噶嘛咁啊達到九運嚟講咧，就香港咧就因為以前嚟講咧，如果你話有一個叫做應變小組咁啊，知道咧行九運嘅時候咧，就香港嚟講個地產咧就會下滑嘅，咁可能咧就會比較快啲咧，係啊轉型係啦，即係轉型啦。其實如果大家會睇到香港好得意嘅，香港一個咁細嘅地方咧，其實由一個輕工業嘅社會，一個輕工業嘅城市啊，即係叫做咧，慢慢一路轉型咗乜商業啦，由工業輕工業變咗做商業啦咁樣。咁啊商業行到依家嚟講咧，跟住嚟講最重要有幾範啦。我哋講嗱，首先係講金融啦，咁啊旅遊嗱，其實旅遊嚟講，香港佔嗰個比例咧就唔算好多嘅，好似都係得5%左右度，但係咧好重要嘅喎，其實都相當之重要。香港咁細嘅地方，因為咧香港嚟講咧，因為咧就有好多特色嘅地方嘅，即係可以話咧就令到香港個
即係經濟咧，就以前嚟講咧就比較好啲，同埋飲食啦咁樣。咁我頭先都講過啦，咁啊飲食業嚟講咧就各個地方嘅匯聚啊嘛。係啦，咁但係嚟講咧就始終嚟講就係因為嗰樣嘢啦，租金貴啊。係太貴啦咁，人工就唔算話乜好貴嗰啲咁嘅，係真係租金太貴啦。咁啊令到個成本咧就相當之高嘅。咁啊飲食行業嚟講，我哋都曾經有一輯都講過啦。咁啊受壓，咁啊跟住嚟講就好多大型嘅食肆咧都會即係執咗笠啦。呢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以飲食業嚟計，喺個九運裏邊咧，其實我唔係太過悲觀嘅咋對飲食。因為始終九運都係屬於一啲火系嘅嘢，所以其實亦都咁樣講，喺個環境上，人點樣都要需要食嘢，所以飲食只不過係可能租金上要調整，但係飲食業並唔會講到依家好多網民話哇執晒啊，冇晒餐廳啊呢啲咁樣。所以我哋上次咪起咗支卦，講到會有一個新嘅局面啊嘛。個新嘅局面咧，你發覺到最近嚟講咧，就係話可能連鎖式經營嘅就比較少啲嘅，就話會開咗一啲好特色嘅店，好似係因為離卦係啦，離卦啊嘛，因為八運就係近卦就係以專業為主啊嘛，以大為主嘛，另外一樣嘢嚟講咧，2025年呢個乙巳年咧，本身嘅直連卦咧就係革卦啊嘛。革卦嚟講咧，就係話咧要改革啊嘛。所以好多行業嚟講咧都要好大嘅衝擊啦。要開創一個新嘅嘢啦，咁樣，譬如好似飲食業咁喺火嚟講，應該嚟講喺火運啦，即係行緊九運啦，係應該嚟講係比較盛嘅。咁其實嚟講，我哋依家見到嚟講咧，因為有時咧見到網上嘅傳媒喺度報導咧，咁啊大家見到哇佢又執笠，佢又執笠。但係咧，如果大家再睇一睇嚟講咧，你會唔會發覺到原來有好多新店真係開咗嘅喎？嗱，你雖然你見到好似我哋都附近咁啊，青山道都好啦，好多食肆係執咗嘅，好似我哋嗰陣時好中意食嗰間強記，真係非常之好食噶嘛，咁佢都執得好排晒隊。跟住之間又開咗一間點心專門店，非常之好喎，排晒隊喎，係嘛？即係可能話咧，嗰個飲食業嚟講呢個形態轉變咗，個經營模式啊，經營模式轉變咯。好似嚟講喺九龍灣嚟講咧，有一間咧好多海鮮嘅，好大嘅。喺嗰個咩嘅咩淘大定係側邊嗰個，可能要蒸海鮮鍋或者燒海鮮鍋。佢哋嗰個咧就好大嗱，以前係未出現過㗎呢啲咁樣。佢係全部咧，你咧就好新鮮嘅海鮮，洗完之後俾翻你咧自己去攞嚟整嚟食嘅。咁呢個嚟講咪就係飲食業嚟講一種創新啊，同埋佢要開拓自己嘅一啲好新嘅一啲服務啊，咁樣去做，咁先得啦。咁其實嚟講咧，你話喺風水方面嚟講咧，其實一路以嚟咧都講緊啦，即係香港嗰個海岸咧，兩岸咧一路係收窄嘅，係咁啊令到個浪花嚟講咧都係比較大啲，變得太過蓄水啊，係啊，太過蓄水，係啊，而且嚟講係聚唔到水。即係我哋風水學裏邊都會講話蓄水無情啊嘛，即係你以前咁多粒粒突突位咧，變咗啲水就行慢啲。但係依家咧，佢修正咗，填平咗，同埋變咗成條海岸線直咗咧，變咗你啲水咪可以行得更加順暢咯。咁咪變咗好似條渠，變咗條渠就唔係變咗港啦。嗱，因為維多利亞港嚟講咧，如果大家睇到啦，由呢一個皇后大道呢個匯豐銀行咧就面對住呢個維多利亞港咧，咁其實維港嚟講咧，就我哋以前嚟講一不嬲都叫做咩嘢咧？叫聚水歸塘嘅格局嚟噶嘛。呢個聚水歸塘嘅格局嚟講，即係由青洲同埋汲水門啊、南丫島啊，因為咧呢個方向咧係大量嘅啲海水喺嗰邊係啦湧入嚟啦咁樣，咁啊流向咗呢個比較狹窄嘅鯉魚門出海，咁啊形成咗係乜嘢咧？就聚財啊！咁所以嚟講咧，嗰個名稱咧就叫聚水歸塘。同埋以前咧出水嘅時候咧，其實喺我哋九龍半島嗰邊就會有條跑道兜即係左啦。另一邊咧就喺北角嗰度未填嘅時候咧，就有個好似抄手咁樣咧，去兜翻住啲水嘅。咁但係依家咧北角嗰度咧就填平咗，即係填滑咗嗰個凹位，同埋啟德嗰邊咧。又因為冇咗跑道，而又要起樓嘅時候咧，就整到太直啦，所以變咗依家嗰橛出水咧，其實就冇收啊。同埋嗰個位咧，我哋成日都講出水口位咧，最好就要有粒明珠阻，同埋有個抄手。但係依家嗰度就變咗一直就直出大海。冇錯，
係啦，因為咧，我哋會發覺到咧，喺兩岸啊，即係兩維多利亞港兩岸咧，凡親佢每一次有填海嘅話咧，嗰、個經濟咧就會有短時間滑落嘅情況出現嘅。咁所以嚟講咧，有啲即係咁啊，有啲專家啦咁樣講啦，就係話其實嚟講香港嗰個維港嚟講咧，係唔應該有啲地方唔應該填咗佢噶嘛，係咪？其實如果你問我嘅意見咧，依家就最好咧，就可能做翻做翻兩條過海橋啊！即係依家一條就南北，即係喺邊度去到邊度？過海橋有咩作用？我哋攞嚟做翻兜水嘅作用咯。兜水作用係啦，冇錯啦。咁變咗你啲水唔會一直直出大海，咁啊起碼兜一兜翻轉頭，咁啊鎖一鎖翻。如果你有冇研究過喺邊個位置起兩條橋最好啊？其實可以喺將軍澳過去柴灣啦，將軍澳去柴灣啦。係啦，另一條就可能喺呢個長沙灣對開，就過去呢個堅尼地城啦。係啦，咁呢兩條橋嘅作用係有咩作用咧？我哋叫做鎖水，鎖水係啦。咁啊變咗入嘅時候，你就可以喺另一邊度鎖住。冇錯咁啊另一邊入，因為我哋香港最慘嘅就係兩邊我哋都會有入水啊。咁我哋就可以局格局就鎖翻住啲水喺維多利亞港裏邊咯。冇錯啦，咁啊變咗嗱，我哋叫做鎖水或者叫做聚水啦。咁亦都咁講喎，變咗起碼我哋就算差極咧，我哋嘅九龍半島咧都叫做有來龍喎，因為變咗我哋可以喺我哋香港嘅南邊，橋就已經係龍啦，係咪？就有來龍翻過去我哋九龍半島啊嘛，咁啊變咗起碼即係你話香港島揾唔到食，都叫九龍半島揾食啊！大不了咪個個喺香港島住咯，仲好啦，仲開心啊，係咪？嗱呢個咧你係解決咗即係九龍問題啦。咁因為香港依家喺北區嚟講咧，就起緊一個好大嘅一個商業啊、醫療啊、學術新發展都會嘅嗰個大都會區咧，其實係好事嚟嘅喎。咁我哋嗰個就可以貨啱啱我哋講嘅19年後咯。係啦，冇可以咁講。即係如果政府係並冇變卦嘅話，應該暫時嗰個規劃嚟講咧，我係好睇好嗰度嘅。嗰個北區嗰個，因為點解咧？佢又好似係將第一間嘅中醫院啊，都起喺嗰邊啦，同埋有啲大學咧就會將一部分嚟講係分校，係啦，分校咁樣咧就移師過去嗰度嘅。咁所以嚟講咧，未來嗰個喺呢個九運尾嘅發展咧，其實最重要就係北區呢一個都會城啊，呢個好重要嘅。咁啊，之前話咩大嶼山嗰啲咩城嗰啲應該就唔好啦，嗰啲就唔好搞啦，嗰啲同埋又要大量填海喎。我哋都講過，一填海香港個海嚟講一填咧，香港個經濟嚟講咧就唔好噶啦。咁啊，大家要記住呢樣嘢。同埋嗰個成本太高啦，嗰個。係啊，咁啊，最重點嚟講咧，就發展呢個北區嗰個北區都會即係大都會啦。咁其實嚟講咧，就話依家嚟講咧，可能咧。香港嘅經濟環境咧，如果以香港依家嘅地運行到依家地運啦，同埋九運啦，咁可能都要捱幾多年啊？都起碼要捱10幾年啊！即係如果你講話做實業嘅話，因為你香港本身嘅格局，佢係貨出人才，並唔係出產物嘅。嗱，我哋可以咁樣睇啊！嗱，因為今年就月字啊都有火啦，明年嚟講就丙午都係行火。跟住行到丁未開始咧，就會好少少啦。跟住嚟講咧，亦都行到行到戊申啦，行到戊申，跟住然之後咧行呢個己酉啦。咁嗰陣時嚟講咧，香港就慢慢嗰陣時逐漸起，同埋咧地產嘅行業咧，可能喺嗰陣時咧就會比穩定啲啦，穩定啫，即係可以係穩定喺度穩定啲。係啦，因為點解咧？一路行咗過咗呢3年火運之後嚟講咧，一路行緊係土金運啊嘛。行緊土金運，香港嚟講咧，即係我哋講真，香港真係要行土噶嘛。嗱，行土運唔一定嚟講話完全係關於地產啊，有飛過啊，唔係咁樣，冇個支歌仔㗎啦。係啦，唔係咁樣。冇個支歌仔㗎啦，完咗啦嗰度。係只不過嚟講行土運嚟講咧，對香港係比較穩定同埋有利嘅咁樣。即係香港嚟講咧，大家嚟講咧，就可能咧就係話喺未來嗰2年3年嚟講咧，比較嚟講就辛苦少少啦。咁但係咧就大家準備定迎接咧
跟住嗰幾年咧行土運啊，行土金運啊，咁對香港都咁冇啊，因為香港咧我自己個人認為咧都係要水噶嘛，因為行金運嚟講係金生水啊嘛，係咪先？咁起碼有靠先啦。另外嚟講咧就係話我哋都話喺香港嚟講咧就唔應該將呢個兩岸嘅地方咧就填得太多㗎。咁啊，形成到嚟講咧，一句講晒，難以聚水，咁即係蓄水啊，蓄水無情啊，係啦，即係叫做話冇辦法嚟講咧，我哋叫做喺呢一個以前嚟講，我哋叫做聚水歸塘啊，冇辦法，依家就冇咗啦，聚唔到水，塘喺度，但係就聚唔到水啦，變咗來得快就去得快，變咗來得快去得快。如果你中間啲水行得咁快，你可能啲水會變咗喺外邊兜過咗添。同埋嚟講呢啲嚟講咧，亦都我聽過師傅講呢啲亦都係叫做假水嚟噶嘛，呢家呢個假水嚟㗎，即係你假水嚟㗎嘛，即係叫做你有一大堆入，但係你有一大堆出，變咗你同流水，即係流水帳咁樣。呢個假水會出現啲乜嘢咧？好多呢啲騙案啦、造數啦、一啲煲大啦，煲得好大啊嗰啲嘢，但係就冇實質嘅嘢。睇就好似好好，但係又食唔到咁樣。即係我哋廣東話所講嚟講啊，吹水嘅啫叫做做唔到嘅，同埋騙案會多好多，即係假水嚟㗎嘛嗰啲，咁大家咧就意會到㗎啦咁樣。咁樣嚟講咧，就我哋就希望即係香港咧就走過未來嗰2年嚟講咧，就慢慢會好啦。因為點解咧？有啲喺玄學上面嚟講，明年咧就係赤馬紅羊叫啊嘛，係嘛？但係赤馬紅羊叫嚟講咧，就如果根據歷史嚟講咧，係衝突會比較多，比較衝突大，衝突啦，有啲禍亂啦嗰啲嘢啦，咁或者會叫做有啲嘢變更，咁都會對經濟都會有少少影響嘅。咁但係因為點解咧？嗱，香港就好特別嘅。香港嚟講咧，即係整體上啊，由呢一個即係廣東省咧，我哋嚟到香港羅浮山啦，咁嚟到香港嘅龍脈嚟睇咧，香港都仲有個底氣喺度㗎。咁所以我成日都喺度強調緊話，香港都仲係有福氣嘅。香港始終係有一個格局喺度嘅。因為點解咧？如果大家咧最近睇到呢一個相關嘅銀行存款啦。原來香港個存款都仲儲備好高，存款啊，即係私人啊，私人嘅存款喺呢個銀行嚟講咧，呢個數字我頭嗰日我見到，哇！原來香港啲人都仲係有咁我哋又咁講，豬仔錢罌都仲有啲喺度嘅。我哋尋日使一錢都使咗咁多。咁嗰度頭先我咪講嗰啲假水咯，係咪先？嗰啲錢嚟講都幾勁啊！嗰啲咁啊，係嘛？即係陸續有嚟㗎。即係嗱，呢個我哋講嘅，即係依家香港即係我哋今日咧就講下呢個同水有關，即係風水啦咁。同阿三言師傅講，佢正頭先所講嘅嘢就係我啱啱就係所講，即係好多係假水嚟嘅，即係點樣咧？啲水來又水去咁樣，即係落唔到，聚唔到。係啊，睇條數好大，但係停唔到嗰啲水。呢個先為重要啊嘛，咁樣。咁啊嗱，我哋今日咧就即係用咗香港嘅。我哋叫做咧地理環境啦，同埋講下個來水啦，咁然之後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喺未來嘅時間，頭先我哋都提過一下啦。咁最緊要嚟講啦，三言師傅所講啦，香港如果起多2條橋嚟講咧，就可以鎖水。咁令到香港嚟講咧，就起碼咧就有啲水。兜翻落有啲水先，嗱呢個係好重要㗎，呢個概念咧。我哋兩個咧頭先都即係同佢溝通過之後嚟講咧，即係佢一個好新嘅 idea，就2個地方，一個地方就由將軍澳去到台灣，一個咧就係長沙灣去到堅尼地城啊。起2條橋嚟講咧，就可以咧令到希望可以令到香港捉翻住啲水，係啦，捉翻啲水，令到香港個經濟嚟講咧就慢慢逐漸恢復。因為其實嚟講咧兩條嘅橋啊，都喺風水學上嚟講都可以係嘅龍嚟嘅，可以係龍嚟嘅。咁因為我頭先見到你講呢2個地方嚟講咧，如果佢哋起咗2條橋喺度嘅時候咧，對於2個地方嗰個即係互通個交通啊，通咗之後嚟講咧，一來尤其是將軍澳先啦，發展得非常之好啦，係嘛？因為佢嘅人口都基本上依家都爆棚㗎啦，好多啊，已經都係咪先？咁如果你話將軍澳嚟講咧，就去到呢個柴灣，直接去到嗰邊啊，咁令到嚟講港島同埋呢個新界東嗰邊嚟講咧，又叫做開咗一條活水出嚟。係啊，咁咧對嗰個經濟啊，同埋喺
港島去嘅九龍即係新界東嗰邊咧，去呢個港島區咧，又快咗一截啦。係啊，如果唔係你由柴灣依家去將軍澳都要成粒鐘啊。嗱，我哋因為以前咧曾經讀書嘅時候嚟講咧，就有條題目咧就好陰功嘅問得，就係 marketing 嘅時候咧，阿教授就問我哋：如果你一間起橋嘅公司，香港咧俾你起完青馬大橋之後咧，你間公司點樣發展啊嘛？咁我梗係第一句咪揾地方繼續起橋咯，係啦。咁結果香港真係起咗昂船洲橋啦，而家因為嗰陣時係90幾年嘅事嚟嘅咁。咁我第一句就舉手答啊嘛，咁好似做橋啊嘛，咁咪繼續起橋先有，繼續起橋你先有得做一間公司係咪？咁啊嗱，希望香港嚟講咧，若果真係可以起到2條風水橋嚟講咧，係可以改善到個經濟嘅情況咧，係不妨可以考慮一下嚇。咁我哋今日咧就真係好多謝阿三賢師傅啦，又同我哋講一講呢個香港嘅風水同個經濟嘅關係啦，亦都我哋提咗少少喺風水學上邊咧係有少少建議嘅咁樣。咁啊，希望大家呢一齊分享一下或者參考一下啦。好啦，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呢度為止，咁啊下星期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啊！我哋誠意邀請你，千祈唔好走住，繼續睇埋落去先，因為我哋仲有一啲嘅說話想同你講。不過講之前都請大家幫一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我哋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焦點 FM TV 呢個 YouTube 頻道。焦點 FM TV 同埋其他子頻道未來將會一直製作更多實用而且具有價值嘅資訊。如果想進一步收睇更多，例如文章專欄、文字新聞同埋線上課程嘅話，請登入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免費註冊成為我哋嘅會員。我哋嘅網站系統每日都會自動向你提醒新嘅重要資訊。你可以睇到我哋嘅網站首頁右上角嘅位置就可以見到登入或者註冊。撳入去你就可以用你嘅電郵地址啦，或者 Google account 或者 Facebook account 去註冊或者登入成為我哋嘅會員。過程只需10秒鐘嘅啫，快捷而且方便。由於我哋將會推出積分系統啊，所以越早登記，未來嘅積分就會越儲越多噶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仲有啊，去到我哋嘅網站喺首頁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已經開始咗焦點專屬嘅玄學家同埋健康專家名冊。只要入到去就可以一覽無遺所有焦點 FM TV 曾經合作過或者合作緊嘅專家聯絡方法啦。當然啦，其實喺每個專家嘅節目入邊，熒光幕嘅右上角大家都會見到有一啲嘅二維碼喺度嘅。其實大家只要掃一掃，一樣可以入到去每一位專家嘅網站專頁，亦都可以直接睇到佢嘅聯絡方法添。焦點 FM TV 邀請唔同嘅專家免費分享佢哋嘅專業資訊，從來都係承諾不會從中收取佣金嘅，因為我哋希望用最客觀嘅角度去為業界作出推廣，同時亦都對我哋嘅觀眾負上一定嘅責任。2024年嘅8月，我哋舉辦咗5週年嘅台慶網聚活動，參與人數接近200人。今年我哋再接再厲，嚟緊嘅8月同埋10月，焦點 FM TV 將會舉辦6週年台慶活動。活動將會分香港場同埋澳門場。今次嘅活動係首次實現港澳同辦嘅歷史性一步。詳情同埋報名方法可以睇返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詳細了解。多謝各位。影片到呢度咧，真正完結啦！麻煩大家幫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嘅焦點 FM TV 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多謝支持。